次咧就係天水圍夾零食，因為咧呢度啲嘢咧好容易夾，我哋呢啲咁嘅爛新手咧都可以夾到好多包，滿載而歸翻屋企。咁個片咧多數都比較短啲嘅，咁啊多數即係影俾大家夾下個形象去睇下啫。咁啊，大家多多支持啦！不如你幫我揸住呢部電話，揸住電話得啦，得啦。哎呀，我以為你掃咗落去，我都以為掃到落嚟啊！哎呀！下邊嗰隻啦，下邊嗰粒啦，或者呢邊呢個啦，夾係啊夾。哇！佢咁頑強嘅嗰個，好頑強啊嗰包！哎呀，我夾唔到嗰個豆腐煲啊！你夾呢個，你夾嗰個得唔得？夾唔夾到啊？夾唔到，你睇隻手係去到呢度嘅，除非錯手。應該得。你執唔執個雞啊？咁其實咧，夾後面嗰包可能頭先我中餐好嘛？你人啊！冇啦，出去啦！冇啦。得呢包。唔係咁講，我係講呢度嘅第二包啊！呢包？過少少，過少少。你唔知我講邊包？好難講，唔係，其實佢係難嘅。係啦嘛？咦，跌啦喎，疑似。係啊，跌咗包。唔係啊，仲有一包跌緊落嚟啊！跌咗包添。呢度兩包聽落，可能有少少要甩爪。我食唔好啦，最盡啦。係，我即係話你甩喺個位。搞錯啊！你今日唔得，今日唔係好有運氣。咁快移收做咩啊？因為其實早啲移收咧係唔使咁快。你算啦，找唔到有嘅啦，好難嘅花生。你嚟啊？你啲手機唔係，可以佢嚟。其實花生有少少難度嘅，佢要自己收爪嘅要。攞翻本，幫你攞翻。唔得就算啦呢包。好貪心啊都係。夾下低，其實應該夾下低佢哋嗰啲好位。難夾㗎，係咪？你就要得個炒㗎啦，但係你覺得我啲技術可以咩？
爭少少啊！呢個難，我就帶唔出去玩。